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二手速遞啦。今日同大家睇一個藍籌屋苑嘉湖山莊麗湖居。呢個業主咧非常之有心思，由裏到外都重新裝修過，非常之靚裝修啊。不過因為私人問題咧，但係放棄國外啊，所以咧今日會睇一個麗湖居嘅一座大單位，實用面積635尺嘅3房套房。而呢邊咧景觀咧都非常之一流，可以望到中央公園景嘅喎。廢話唔多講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睇下個單位內容先。即刻入到單位內部啦，我身處喺大門口位置啊。呢個業主咧，首先就換晒全屋嘅木門，我哋由大門去睇開先。嗱，密碼鎖嗰啲換晒噶啦，指紋啊嗰啲唔使帶鎖匙翻屋企噶啦。哇！呢對門都貴啊，換咗。嗱，入到嚟右手邊咧，做咗個入牆嘅鞋櫃同埋雜物櫃啦，一家大細、一家4口嘅鞋啊、雜物啊都可以擺得晒嘅。咁啊，仲有啲茶几位啊，可以擺下電話同鎖匙啦。咁啊，到客廳位啦，右手邊咧擺咗一個真皮嘅梳化，3至4人都絕對冇問題嘅。我哋睇咗個景觀先。嗱，呢邊咧個方位其實係向翻正南噶，前邊就係銀座嘅商場啦。其實麗湖居樓下咧都會有穿梭巴士去翻西鐵站嘅。咁啊，左手邊個輕鐵站咧就係銀座嘅輕鐵站，搭3個站亦都可以到西鐵站嘅。行去銀座非常之快啊，買嘢1分鐘2分鐘就到啦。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天水圍其中一個指標，天水圍中央公園景，有晒綠化，遠少少都可以望到山景添。同埋呢個窗，業主同我講驗晒窗換晒啲膠啦，非常之安全。嗱，之前有睇過啲嘉湖山莊咧，窗台嗰啲咧係嗰啲麻花石，不過業主都換埋。睇完個景觀到客廳個電視位啦，咁啊依家雖然係鑽石廳啊，但係依家冇咗嗰啲大牛龜電視、薄電視咧，空間感啊有翻喺度，白色為主調。業主同我講，廳嘅吊燈啊，呢2盞加埋5位數字啊。前面一個飯廳，其實4至6人台都可以擺到嘅。左手邊會有個氣窗位做翻個通風作用啦。冷氣機全屋冷氣機都換晒。右手邊咧亦都擺咗個櫃仔收埋下啲雜物啦。到廚房位置啦，呢個廚房非常之靚啊，同以往嘅嘉湖山莊絕對唔同，全屋都換晒打爛晒。而地磚咧亦都係呢個蒙羅麗莎最高級嗰隻地磚嚟嘅。嗱，洗衣機、雪櫃嗰啲擺位到差唔多噶啦。咁啊，呢度換咗個電磁爐啊，咁啊，全屋嘅收納啊都做得非常之靚。到達房間浴室位置啊，我哋睇咗右手邊嘅第一間細房先。呢間房咧就做咗仔房嘅，3尺半床啊，入牆櫃簡約為主調嘅，同埋有個書台啦。呢邊嘅景觀咧同客廳大致上差唔多嘅，都係望住前方嘅中央公園景觀。哇！喺呢度坐喺度讀書啊，非常之入腦啊！好，到達浴室位置啦。順帶一提，業主同我講啊，呢度所有嘅水喉、電線同埋煤氣喉都換晒所有新嘅。始終嘉湖山莊啊，接近30年樓齡啊，一定要換噶啦。咁啊，入邊嘅洗手盤啊、入牆櫃啊嗰啲全部都換晒嘅。而呢度咧就做翻個企缸啊，方便沖涼啊，空間感非常之有。嘉湖山莊嘅浴室咧非常之有好處嘅，所有廁所都會有窗。到達第2間細房，呢間細房咧比隔離有間仔仔房啊大翻少少。呢度我做咗4隻床，都係入牆衣櫃位，將書台咧、工作台都會大翻少少嘅。而呢間房咧會有2個窗，咁啊採光度啊非常之有噶。咁啊全屋嘅冷氣都換晒噶啦。而呢邊咧同客廳個方位有少少唔同，呢邊東南可以望到少少元朗。到達俾錢個男主人同埋女主人啊嘛，咁啊自己私人空間一定有自己個浴室噶啦。而呢度嘅 design 咧同下次都一樣嘅，嗰個風格都係簡約為主啦。洗手盆、鏡櫃都全部有晒，廁所會有窗。前面呢個熱水爐啊係 Made in Japan 日本製超薄型嘅熱水爐嚟嘅，咁啊慳翻好多位啊。同下次一樣都係企缸嘅，有啲人又唔中意浴缸啊嘛，方便啲出入啊嘛。咁啊
啱啱唔記得講，個地板咧係仿木嘅瓷磚，方便清潔，好打理啲。入到嚟瞓覺位置啦，左手邊咧會做翻個3至4門嘅衣櫃，呢張係 Queen size 三邊落床，後邊咧做翻個特色牆啊、收納櫃等等啦。而嘉湖山莊嘅 A 單位咧，主人房個窗台係闊好多嘅，可以做下梳妝台啊，擺下其他飾物等等啦。而呢邊嘅景觀咧向翻東南嘅，我哋睇咗左手邊個鄉村俱樂部會所先，室內泳池啊、健身室啊、室內球場我哋全部都有晒㗎啦。遠少少咧可以望到元朗右手邊嘅銀座商場，而麗湖居就比較方便嘅，買嘢食嘢啊、搭車啊、行路1至2分鐘啊，絕對到得到嘅。嗱，呢個單位嘉湖山莊嚟講係咪好靚咧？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揾我 Benson 帶你過嚟參觀下，順便買埋佢。再見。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